好，大家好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。話説嚟講咧，今日係港商日，即係所謂回歸日，烏龜啊龜。咁好啦，依家比卡超咧就咩酒會度咧就鳩噏，同埋講佢嘅金句就係咩以結果為目標。嗱，唔好話我咁聰明啦，就算係康智人士啊、弱智啊、殘廢都知道，以結果為目標呢句係廢話嚟㗎嘛。你做事嚟講，如果唔係因為結果嘅，或者唔係想有啲得到啲嘢嘅，或者唔係想有啲成果嘅，咁你做嚟做乜撚嘢咧？如果咁樣，如果你唔係以結果為目標嘅，即係你一係三個原因，一係你享受個過程，就其他唔撚你；一係你係搞唔掂；一係本身嚟講你係冇能力做到個結果。所以咧，結果為目標咧係一個正常嘅嘢嚟嘅，但係偏偏就俾呢個港共就正常嘅一句廢話變咗一句好撚廢嘅廢話，再更加推而廣之變咗一個好滑稽都好戇鳩嘅廢話。嗱，咁呢樣嘢咧就我諗起咧 M 記嘅藍經理啊，阿藍經理咧就成日將講一句乜撚嘢咧啊，我唔理過程㗎，就係啲結果嘅啫。咁我只能咁講啦。嗱，我發覺咧阿藍經理咧即係同阿比卡超好撚相似嘅，都係溝女殺手嚟嘅，啊專殺啲女嘅，專係溝女咧，同埋講咧係專係講咩以結果為目標嗰啲咁嘅廢話嘅。嗱，呢樣嘢咧，藍經理啊同阿比卡超好撚相似嘅。咁首先嚟講啦，大家需知道過程係影響結果嘅，無論你享唔享受過程都好，你嘅過程係重要過結果嘅，因為冇過程就唔會有結果。而你結果係目標啊，或者咧我就最重結果啊啲咁廢話咧，同你講啊，唔好笑死人啊！如果你冇過程嘅，你個過程你唔搞，你唔至關重要嘅，唔搞好佢嘅，你嘅結果都係唔得撚嘅啫，係咪咁講啊？咁 anyway 啦，依家阿比卡超就係咩結果係目標啦，就係因為佢以結果為目標，唔着重個過程，同埋唔着重個做嘅方式。幾人講咪搞到依家又亂及之，又次及興，周街吸暴，周街人跳樓啦！同你講啊，我啊真係好撚興奮啊！呢家咧就28週年啦，我睇下你可以搞幾撚耐，我真係放長雙眼啊！睇你港共同中共可以搞幾撚耐個政權，屌你！